大家好。嗱，上次咧我哋就練咗個正手咯喎，咁但係我哋唔可以淨係一個正手咧打晒噶嘛。咁我哋咧今次又講下個反手啦。咁反手咧，我哋亦都分開單手反手啦 ，single backhand 啦，或者咧係雙手反手喎。咁雙手反手就即係 double backhand 啦。咁雙手反手咧就比較一般嚟講咧就容易控制少少嘅。咁大家咧就可以試試嗰個雙手反手先。如果大家真係好有興趣嗰個單手反手咧，咁亦都可以睇我另一條片咧，係專講個單手反手嘅。咁樣我哋而家咧亦都係咧，首先咧喺個握拍個開始啦。嗱，握拍咧就係同正手一樣，我哋用隻左手做一個 forehand grip 先。咁呢度咧將佢拉落嚟，個食指咧就係扣住呢個三角位。都係暫時性嘅，一陣間咧就會改變嘅。咁我哋先做一個 training 先。好啦，嗱，第一個 step 咧就好似正手一樣咧，我哋首先咧攞個球拍方向喎。咁亦都係將個波，你可以咧擺喺條中線嗰度。咁樣你有一個方向性咧，將個波咧撥前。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啊？嗱，嗰個波咧係要我喺我哋個腳尖嘅前面喎。咁我哋咧打波嗰陣時，微微地屈曲個膝頭。咁亦都係咧，將個波咧撥向前邊，感覺一下個方向性先咁我哋試多一兩個咁其實你咧做幾分鐘已經 OK 㗎啦。嗱，好啦，第二步咧，我哋試下咧就將個波咧就打過網喎。亦都係記住啦，好似同正手一樣，我哋一定要打響個拍嘅中間，我哋 feel 下嗰個球感先輕輕咁樣好似撥個網咁樣下下都要打正個球拍嘅中間，同埋咧放個波咧就喺我哋腳嘅前邊，身體嘅前邊。我相信大家咧都可以掌握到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有少改變啦，將塊拍咧移前少少，即係將隻手咧喺度拉後啲啦。咁隻右手咧，咁你可以用一個菜刀嘅握拍法。咁亦都有啲人咧會用一個反手嘅握拍法嘅，即係將佢扭少少，即係東方式反手嘅。但係你或者可以嘗試用嗰個菜刀式嘅握拍法先因為咧，其實咧握拍法咧，亦都有好多種嘅咁樣我覺得呢種咧係會比較容易掌握啲，咁大家亦都可以試下。另外一樣咧，亦都係補充一點咧，咁我哋打 double backhand 嗰陣時咧，個主力手咧，一般嚟講我哋都係隻左手嘅，但係咧，我亦都見到有啲報道咧話有啲鋪咧係覺得係用右手好啲嘅，但係我哋唔好喺度爭拗啦如果唔係咧，就永無止境嘅。咁我哋暫時都係以一個大方向為主啦。我哋用左手做主力手先。咁記住再講一次左手正手個握拍法，然後拉後少少。右手我哋咧就一個菜刀式嘅握拍法，咁樣就 OK 嘅啦。我哋亦都試翻頭先個動作咯，而家因為我哋都係頭一次咧打反手咁樣咧。就唔好嘭嘭聲咁打住，又係攞下個球感先，一定要打正個球拍嘅中間，同埋咧將個波咧送過網咁如果你冇朋友幫你 drop 波咧，你可以自己 drop 波啦咁我自己習慣咧，隻左手揸住個波，然後咁樣 drop 嘅輕輕撥個網球拍咧都係指向前已經 OK 㗎啦。記住咧係用個身體嘅轉動，即係唔好咧淨係咁樣撩啦記住我呢個正面嘅拉拍亦都唔好拉咁多住個拍頭垂低，只向前面咁算啦。暫時呢個 step 係只向前面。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會加埋一個收拍嘅動作啦。咁再提一提大家頭先咧左手咧就 forehand grip， 右手咧就係菜刀式嘅咁樣咧，記住喺個身體前邊，唔好用咁多手力，用個身轉嘅啫。頭先學到呢個步驟啦，跟住咧我哋要學埋收拍啦
個收拍係點咧？記住轉身，注意我隻右手喎嚇，係打開嘅。嗱呢度咧係打開嘅啊！如果你有好多出現咗問題咧，如果你嘅轉身唔夠咧，就會係咁樣噶啦，好多時係。記住我哋咧最緊要做個動作，比你個球速咧更加重要嘅。你開頭嗰陣時，我哋向前打啦。如果你冇朋友幫你咧，咁樣你亦都可以咧用隻左手或者右手啦。我習慣用隻右手嚟 feed 波嘅。打開，記住打開，放鬆好自然咁樣，好似撥個波過去就已經 OK 噶啦。上次咧我哋又講咗正手，今次我哋又講咗個反手喎。咁不如下次我哋講下個發球好唔好啊？咁樣大家記住留意住我嘅影片咯。多謝大家，拜拜。